點啊？咩 feel 啊？第四場咧，其實就開始有少少攰啦 ，feel 到把聲。但係我係一定會努力咁唱落去嘅。點解咁問咧？因為咧，我同佢咧都有個少習慣啊、秘密啊咁樣啦，就係咧幾時養起嘅咧？係我哋當初 Frenemy 嘅時候你知我想講呢個習慣嘅。第一場即係幾日前7點半，佢咩寫咗一個字慌，驚慌嘅慌。咁但係我就即係我覺得即係喂 MC 哥今次嘅係嘛？講啊咁講啊，做嗰個上去點解咁㗎？係啊，即係我好記得當時我哋 Frenemy 咧，我哋有一個習慣係會互相提大家時間，即係喂7點咯喎，平時即係可能係8點半開 show 咁樣啦，我哋話7點咯喎，過一陣喂7點半咯，即係仲有1個鐘，啲人就會喺出邊望住我哋兩條友。係喎，我同佢係會好驚攬住一齊。喂，同埋我想講，你知唔知啊？其實我第一次為咗演唱會跳唱就係 Frenemy， 但係你唔係啦，因為你試過即係很精彩地熱鬧在背後。你識唔識跳嚟㗎？好似係很精彩，唔記得咗啦嗰啲啊。唔係，但係我一係畫畫㗎啦。係啊，但係我係我知，係啊，冇所謂嘅，你睇冇嘢啊。但係即係我想講就係就係因為第一次同你跳唱，所以咧就打開咗你跳唱呢條路啦。今次呢個一定係要2選1，係咩？但係2選1呢件事咧，其實邊個話㗎？因為咧，我收到個通知就係話，嗱，嘉豪嗰日咧，我唔理啊，你同佢跳唱啦，即係呢個係 May 姐嘅口吻嚟嘅。有個羅生門啊，May 姐有一天打電話俾我，咁啊講真啦，我同佢升上嚟，佢演唱會冇理由排到隻舞啊嘛，咁梗係 Frenemy 㗎啦，係咪 confirm 咗啦？咁有一日佢打嚟，喂 MC 話咧成日唱 Frenemy 咧好悶啊，不如2選1啦。咁我諗下，喂都幾正啊，2選1跳舞。跟住我哋咪喺一個搭晒台嗰啲地方度香嘅。係啊，跟住咧跳完之後 dancer 走埋嚟，因為啲 dancer 都熟啦，即係嗰啲啦。佢走埋嚟啊，點解豪哥咁有興致做嘉賓都要跳舞嘅？哇，佢講喎，佢話你跳喎。係啊，咁即係到底件事係點㗎？係咪即係May姐？即係我哋俾人擺咗上台。May姐係啊，但係都係因為May姐，我哋今日先咁精彩。大家覺得好睇嘛？你係唯一一個會上嚟跳舞嘅嘉賓啊！我懷疑冇乜嘉賓就去人哋演唱會係要個主角同佢跳舞㗎，所以真係多謝你。但係我想講翻，即係真心，即係我覺得喺呢個圈裏面可以認識到一個咁嘅摯友咧，係戰友啦，或者即係我哋曾經真係經歷過好多嘢㗎。你由嗰個緊張嗰種，跟住所以今時今日 Frenemy 對我嚟講個 show 啊，我未敢睇翻嗰個 Blu-ray 啦，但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回憶，所以多謝你。咁都係啦，多謝你上嚟做嘉賓啦。咁啊，你嚟呢度咧，除咗有一個任務係要跳舞之外咧，你仲有多個任務嘅，就係麻煩你講耐啲嘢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要落去換衫啦。交同你交。